好啦，歡迎嚟到呢個叫做有型有素有型元素，因為節目太新啦，今日第一集啦，咁啊係啦，所以好幸福啦。我每一集咧都會有啲真係好好食嘅嘢食嘅，咁啊希望咧即係好食之餘啦，唔會肥咗咯。會唔會肥㗎？健康嘅。OK， 好啦，今日咧Jojo 帶呢兜嘢，可唔可以介紹下咧？呢個係 raw muesli。係咩叫 raw muesli 咧 ？raw muesli 咧，即係一種早餐嘅麥片嚟嘅。咁啊，佢有咩好處啊？好處就豐富啦，你睇裏邊有咁多樣嘢。咁啊入邊其實我都見到好多樣嘢，見到有啲提子乾啦，一塊塊杏仁咁樣啦，跟住有啲粉紅色嘅 yogurt 啦，咁同埋一粒粒好似即係嗰啲頭皮咁嘅嘢係咩嚟嘅咧？絕對唔係頭皮，佢係有 chia seed 啦，黑色一粒粒嘅。咩叫 chia seed 啊？黐牙㗎。chia seed 係一種好而家係好有營養嘅，有好高嘅歐米加3脂肪啦，亦都有好豐富嘅纖維同埋抗氧化物嘅。另外咧，我見到有好多嘢㗎。係啦，白色嘅一粒咧就係 hemp seed。hemp 咪真係大麻？係同一種嘅植物嚟嘅，但係係咩？唔會令你有不必要嘅興奮嘅感覺，係冇嘅。大麻係啊，令到你有不必要嘅興奮嘅感覺嘅。冇錯，係唔需要嘅。係咩？我唔知啊，未試過。好啦，呢啲 hemp seed 咁佢嘅有益處喺邊度咧？佢嘅歐米加3脂肪酸亦都係好高啦。另外佢蛋白質好豐富嘅。OK，咁其實杏仁有杏仁嘅好處啦。咁啊，一粒粒嗰啲係咪提子乾啊？其實係 cranberry。dry cranberry， 紅莓乾嚟嘅。紅莓乾。咁另外你見到粉紅色嘅乳酪咧，其實係因為我擺咗 frozen raspberry 喺入邊，即係冰咗嘅草莓啦喺入邊。咁 cranberry 同 raspberry 咧，其實好可以話係好唔係成日食到嘅，或者成日會食嘅 fruit 嚟嘅。咁其實本身呢兩隻嘅生果有咩好處咧？都係 antioxidants，即係抗氧化，冇錯啦，同埋纖維咯。你見到一粒細細粒嘅嗰啲就係raspberry 嘅核啦，咁佢纖維好豐富。咁呢兜嘢算唔算難整咧？非常易啊，直頭爐都唔使開。不嬲要開爐咪整 yogurt。整呢個係oatmeal 嚟㗎。oatmeal 麥皮係啦，麥皮燕麥皮，但係唔使煮嘅燕麥皮。OK， 咁咪硬咯。係啦，咁就係咧，所以咧我係琴晚整定嘅，咁好容易嘅啫。你首先攞個器皿啦，然後將你嘅燕麥擺落去啦，跟住我咧就加少少水，然後因為我中意 Greek yogurt， 即係呢個希臘係啦嘅乳酪，結啲嗰隻乳酪。OK， 佢其實係咯，好多人都問，其實Greek yogurt 同普通你話即係有好多唔同嘅水果味嘅 yogurt 有咩分別咧？除咗嗰個結同唔結嘅程度。因為佢係比一般嘅乳酪濃縮咗啊，因為佢攞走咗啲水分，所以佢嘅蛋白質係特別豐富嘅。但係買 Greek yogurt 要好小心，因為咧一開始出 Greek yogurt 嘅時候咧，佢係有13-14% 嘅 fat 嘅。係咩？咁咪就好肥咯。係啦，正常嘅乳酪係 2% 或者 0%，咁但係而家咧咁普遍啦 Greek yogurt， 咁就有 fat free 嘅。咁記得係買fat free。我食過隻 fat free 又係 plain yogurt， 好難食㗎喎。咁你要試下呢個啦，呢個 OK 㗎，因為佢如果你 plain 嘅乳酪咧，基本上係冇乜味道嘅，同埋係酸嘅。咁但係因為我加咗水果落去，咁同埋有啲乾果咧，就會有少少甜味咯。咁你整嗰陣時咧，係咪就咁即係劈落去，跟住就即係整啲嘢上去，係唔需要撈啊，定係點㗎？係啦，咁我就擺咗我買咗一隻叫 steel cut oat。OK，steel cut oat 係咩意思咧？即係話咧嗰個燕麥嘅一粒粒啦，佢只不過將佢切開，佢係細細粒啫，即係一粒燕麥，佢將佢切開細細粒。但係我哋平時見嗰啲 flakes 咧，嗰啲 old fashion rolled oat 咧，佢係將佢壓平咗嘅。係啊，即係麥皮多數都係圓形細細塊噶嘛。係啦，呢個就唔係啦。呢個就係切開佢嘅啫，只係將個麥將佢切開，咁就係好少嘅打磨咯。OK。係啦。咁每一集咧都要試食啦。咁我真係事不宜遲啦，即係要試下呢樣嘢啦。咁今日咧我就係試呢個。咩名稱啊？呢個 raw muesli。raw muesli 入邊就真係好精彩嘅，入邊好似一粒粒。咦？話其實都好 thick 嘅，好結嘅喎。好飽肚嘅。係咩？係喺你試嘅當中咧，我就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呢個 recipe 好冇？好簡單，你就係我而家呢個份量啦，話俾大家知呢個份量咧。最犀利係咩啊？
最犀利咧就係用個湯羹啊，其實嗰啲 music， 我平時都唔湯。我諗住你豪邁啲嘛。OK 喎，佢唔係太甜。係啦。我中意啲唔係太甜嘅。係啦，甜唔甜就睇你自己嘅。好，我講埋個食譜先。呢個份量咧，我自己嚟講咧係食2日嘅。我中意一次過整兩日啦。咁首先我係用4個湯匙嘅 steel cut oat。OK 啊。OK 喎。美味嘅。即係因為有其他嘅即係配襯嘅嘢咧，令到成件事係好一齊嘅。多謝。但係咧 at the same time， 因為我今次係第一次食 ham seed，我已經食到 ham 嗰個味道。係啦，我呢個即係對呢個味道唔係好 familiar 嘅，我唔相熟嘅，但係哇！第一食就知。誒，得唔得㗎？會俾人拉嘅咁樣，我驚。唔會，你放心。好咁嗰4湯匙嘅燕麥啦，我就加咗2湯匙嘅水。咁你就將佢撈勻佢啦，跟住我再加1/4杯嘅乳酪，我就係用 Greek yogurt 嘅，即係結嗰隻。你可以選擇用普通嗰隻 plain yogurt 啦，或者你可以選擇用有味道嘅乳酪啦，或者你可以用黃豆嘅乳酪都得嘅。有黃豆嘅乳酪。soy yogurt 係啦，咁你自己可以選擇。另外咧，我就加咗10粒 raspberry frozen 嘅，即係我喺冰箱攞落嚟。咁然後將呢啲嘢撈勻晒。冚翻蓋擺落雪櫃，呢樣嘢係你食之前嗰晚做嘅。咁你擺咗雪櫃之後咧，你第二朝想食嘅時候，咁你攞翻出嚟啦。咁就擺杏仁片，我擺咗2個湯匙 ，chia seed 2個湯匙 ，ham seed 2個湯匙，再加1個湯匙嘅 cranberry。咁啊，我想即係食口感咧，就係佢好有咬口啦。咁平時食 yogurt 好悶噶嘛，佢就係一劈嘢咁樣。但係入邊咧，因為有咗啲杏仁片。同埋啲 ham seed 同埋啲 chia seed 咧，令到成件事好脆薄薄啊，同埋啲味道唔會 overshadow 咗第二啲嘢咯。咁啊，因為又有啲 raspberry 同 cranberry 嘅汁入邊咧，所以令到本來唔甜嘅一樣嘢咧，有少少甜味，但係甜咧又唔會好 overpowering。你知有時咧喺嗰啲超級市場買嗰啲咧，就太甜噶嘛。係啊，好多時乳酪都係比較太甜嘅，所以我就喜歡plain 嘅，即係冇味嘅，咁然後自己控制個甜度咯。好似我頭先話你可以選擇唔同嘅乳酪啦，咁就係唔同味啦，或者選擇唔同嘅水果。我呢度就係擺咗 raspberry 啦，你可以擺譬如 blueberries 啦。如果新鮮嘅berries 係做嘅話，即係夏天咧，咁你可以擺新鮮嘅又得。呢個鈣質都好高噶嘛。係啊，因為有乳酪喺入邊。咁同埋佢蛋白質都會高，因為有 Greek yogurt。同埋 ham seed 同埋 chia seed。ham seed 同 chia seed 都有蛋白質嘅。今日好唔該晒Jojo，即係呢隻真係可以話係我哋第一集即係開幕典禮嘅食物，係啦，好成功嘅。多謝你。但係如果真係咧，可能下幾集如果真係唔好食嗰啲，我真係會話俾你聽唔好食嘅。冇問題。我好坦白嘅喎，相信聽眾聽慣我哋嘅節目咧都知道謝展基係好坦白嘅。我對我食物好有信心。好，今日唔該晒Jojo，謝謝。